OK， 頭先已經教咗同學仔點樣去 upload 條片，亦都教咗大家點樣去 hashtag 翻啲嘢，點樣去寫自己嘅標題。咁我哋咧而家要有好有儀式感咁樣去做 upload 嘅呢一步。3、2、1，撳！我 send 咗啊 ！send 咗啊！成功咗啊！恭喜你啊你啊！係啊係啊！咁依家就係一個內部嘅投票啦。覺得中意嘅就 like。咁最後我哋再睇睇邊個嘅獲讚數同埋評論數係最高嘅，好唔好？首先其實係個狀態嘅變化，第一個係觀察到嘅，即係一開頭我會發現同佢哋交流嘅時候，唔知咧佢哋係咪慣咗自己喺自己個手機個世界入邊同自己交流。我見到佢哋之間，包括同我之間嘅互動，都係一個非常之靜默嘅狀態，係比較靜少少嘅，即係慣咗自己喺自己個世界入邊溝通，所以佢哋好多人都話自己係 I 人，唔敢去表達自己，所以我就都有啲棘手嘅開頭去同佢哋交流嘅時候。但隨住後面真正咁樣佢哋完成咗自己嘅第一條片，完成咗件事得到嘅嗰種滿足感、榮譽感之後，佢哋開始同身邊嘅朋友交流啦。因為嗰種分享欲帶來嘅嗰種朋友之間嘅肯定、支持，一個 like。佢俾佢哋真正感受到，原來面對面交流係可以咁舒服嘅。我呢個一個讚都冇啊！我死梗啦！有3個人睇啊，但係冇。現實生活中冇乜人都可以中意到你，但係你都要自己中意翻自己咯。對自己表現滿意啦，就係每樣嘢都已經盡力而為。喺個鏡頭對住自己嘅時候，嗰個自信係流暢嘅，表達係清晰嘅。跟住你隔住屏幕睇住佢嘅時候，你會覺得你同佢距離好近，因為我哋就係要想通過短視頻將距離拉近啊嘛。咁啊，呢個同學係做得好好嘅，而且呢個係佢第一次做，係啊，所以你好有天分嘅。教到我自信。如果唔自信啲嘅話，上台表演嗰陣時，會好嗌咯，好尷尬。落堂，唉，收工。代表咗一個時代嘅記憶，呢樣嘢就應該被留低。而留低嘅方式係一個影像，係一個舞台嘅 show，定係一段短視頻都好。佢只要係一樣有價值嘅嘢，佢就應該被留低。所以我係覺得我係完全唔侷限於形式，係啦。咁我哋過去傳統睇粵劇，飲住茶，跟住着裝點樣，跟住有點樣嘅儀式，上台落台等等咁樣嘅嘢，去舞台好尊重去睇個藝術，亦都係粵劇嘅一個樣子。但係短視頻入邊，我見到有啲粵劇嘅演員，佢甚至乎會用粵劇嘅方式嚟唱翻啲流行歌添，喺短視頻入邊都發酵得好好。但係佢係唔會消失㗎，因為有價值嘅嘢佢就會留低，只不過形式唔同咗啫。粵劇假設我哋 hashtag 佢係一個舊嘅嘢，而短視頻係新嘅嘢，佢哋根本就唔係衝突，而係大家各取所長，將佢好嘅嘢提煉出嚟，然之後用新嘅嘢令更多人知道佢。因為一樣文化可以由咁耐傳到依家，甚至更遠嘅未來，係因為一直有人 keep 住去 roll 佢。我係黎順熙，我係劉俊志，我係呂家威，胡拉 XOL。